希士嚟到澎湖呢個大約10萬人口嘅小島，除咗食到港式點心，竟然仲揾到其他香港人。就係佢喺澎湖做物理治療師嘅後生仔嘉樂，佢已經嚟咗5年幾，服務島上居民。可唔可以講下你喺邊度做嘢？呢度？邊度？住係咪都係住呢頭？我住後邊。宿舍嚟㗎，診所宿舍嚟。哦，咁係咪生活就係大概圍繞呢一個？係啊，5分鐘生活圈。我最常去就係嗰邊 7，翻工就係飲咖啡，早餐飲咖啡，跟住諗唔到食咩就去 7食咯。跟住後邊嗰條街就都係食嘢嘅，有嗰啲牛肉麵啊，咩嗰啲滷味啊，跟住嗰邊就係日常用品咯，寶雅、康士美，跟住再唔知食咩嘅話，就係揸車去麥當勞嗰條街就10分鐘、5分鐘咯。冇唔方便㗎，你有車就其實邊度都方便啦。澎湖可能係老人家居多咯，但係本島嘅話係有運動傷害會多啲咯。唔同年齡層嘅做法唔同，因為你年輕人你運動治療你可以個 target 可以 set 高啲啊。因為老人家佢哋嗰個需求冇年輕人咁多，所以 set 嘅 target 又唔同。做咗呢一行啦6年，你覺得你仲中唔中意呢份工？我中意，一定中意。至少有成功感咯，因為每一個人都唔同，你幫到佢嘅時候，佢又開心，你又開心。嘉樂10幾年前喺香港中學畢業。當時咁啱遇上台灣嘅大學招生，佢就決定去高雄修讀物理治療。正常諗就係台灣讀大學，哇，好夜夜笙歌，好多嘢玩咁，其實就唔係啊。醫學院最多就係落堂就去圖書館啦，同埋你聽又可能你聽嗰個語言可能得60% 聽得明，你要自己睇書睇翻明。嗰陣時覺得辛苦，回顧我又唔覺得辛苦。回顧我覺得其實幾需要㗎，因為你冇嗰4年嘅努力，你國考基本上唔會過㗎。我考嗰年係好似6% 過嘅，佢幾千人考得幾十個人過嘅，係啊。咁你係嗰6% 入邊？我嗰6%。大學畢業後，嘉樂就一心留喺台灣發展。我係冇考慮過㗎，我係第一個答案就係我去喺台灣，我冇諗過其他答案。點解？因為一嚟我喺台灣即係讀書4年，我都幾中意台灣㗎嘛。咁同埋第二個原因就係因為我爹哋媽咪之後都唔想喺香港，退休之後都想嚟台灣。點解又會揀澎湖呢個地方？因為我嗰陣時係澎湖係人工高過本島，所以就直接嚟咗澎湖。同埋澎湖嘅醫療業係佢會俾宿舍你嘅，咁你又慳翻筆。其實好少人揀嚟到啊，只可以講好少。喺我嗰間學校好少人揀嚟到，好似我間大學有3個人喺呢度。一個本身就係澎湖人，一個係高雄人，一個就係我啦。咁澎湖對物理治療師嘅需求咪好大咯？需求大㗎，佢應該每個月都 keep 住請1-2個人、1-2、3個人咁樣咯。但係又 keep 住請唔到，又 keep 住請咁樣呢個狀態咯。因為始終你台灣人你都要嚟澎湖都叫做離鄉別井啦，即係你又要住宿舍，跟住你放假又要搭飛機翻去你屋企咁樣，所以好抗拒咯，係啊。咁喺澎湖都過咗成5年幾6年啦。
有冇啲咩難忘時刻啊？工作上就係你要慢慢開始習慣聽台語咯，同埋你接觸嘅人會有一定嘅年紀咯。咁你有一定年紀咧，佢就會即係佢生活上或者佢習慣上係你係會佢係講唔聽㗎啦，佢就係要咁做㗎。台語你而家覺得係咪已經可以應付得到啊？應付得到，因為可以估下咯，因為佢有啲名詞其實係會聽得明嘅，但係中間啲連接詞咧就好多花款噶嘛，佢就唔係個個都聽得明咯。嘉樂話嚟到澎湖適應上冇咩大問題，唯一比較唔習慣嘅係呢樣嘢。真係超級大風，颱風級數。冬天喺戶外你會頂唔順，好大風，跟住啲風咧係有少少鹽嗰啲風咧，海風跟住吹，跟住個頭亂晒，你喺出邊影相影唔到嘅，冇可能影到嘅。跟住車又危險啲啊咁嗰啲咯，所以冬天係少觀光客，同埋除非你係要真係採購日用品先會出去，即係你冇乜事唔會去景點玩咯。冬天係啊。回想當日嚟台灣讀書生活，嘉樂點睇呢個決定呢？冇後悔，我覺得好啱啊。其實，如果我諗翻我嗰陣時中學冇嚟台灣，其實我喺香港唔知做緊咩啊，真係唔知做緊咩。我估考公務員，類似咁嘅嘢咯。喺香港咪自資神科滿分，而家唔係啦，但係我嗰陣時就係根本冇可能讀到，係啊。所以台灣都係俾咗你一個機會可以行你中意。係啊，一定係。如果俾你揀一個地方生活嘅話，你會覺得香港同台灣，你會揀邊度？我會揀台灣。至少唔會咁壓迫先咯，同埋生活節奏慢啲咯。同埋香港住嘅地方就真係太細啊！如果我喺台灣生活完之後，我翻香港係好細啊，頂唔順。係啊，所以你俾我揀，我揀台灣。唔該晒，拜拜，拜拜。